老婆，我真係唔識做人老豆啊！要個女查案查到咁盡，連自己哎呀老豆都要查，我知佢好痛苦，但可以點做啫？不如你教下我啦。陳 Sir， 其實我第一次見你嗰陣就認得你係當年失蹤嘅警察楊光耀。你第一眼就認到我啦？我起初以為人有相似，睇呢個男人婆都知冇仔溝，問嚟都多餘。你咁麻啦，都會有女仔中意你啦。咁你又錯喎！我有個老婆，有個女，一家三口。但見到兩個只係溝通，直覺話俾我知，你就係佢爸爸楊光耀。有樣嘢想問你好耐啊，點解你個樣冇變過，好似唔識路咁嘅？講你都唔信啊！好荒謬啊！成件事。你唔講，點知我唔信啊？我因為查單連環殺人案，罪過犯入咗部 lift 度，然後墮 lift，一夜之間由1993年嚟到2018年，成件事好離奇㗎，我自己都解釋唔到。海晴都用咗好耐時間先接受到呢件事。真係好難相信，不過我覺得你唔會呃海晴，所以我信。其實當年我哋收養海晴嘅時候，已經知邊個係佢父母。呢個係我老公楊光耀，佢失蹤咗3年，我揾咗佢3年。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報道一下？呢度有相，仲有我嘅聯絡電話。唔該你。呢段時間你哋一定好難捱。咁仲有啲咩我哋可以幫到你㗎？我而家淨係想老公快啲返屋企，我同個女都好掛住佢。我哋都好想俾多機會你對我相處一下，畢竟你都係親生爸爸，無論將來佢點樣揀都好，都係佢嘅選擇。其實我都唔想破壞你哋一家三口啊！始終呢20幾年嚟，海晴當你哋係唯一嘅親人。我知你哋好錫佢，當佢親生女咁，我都好多謝你哋。如果真係想多謝我嘅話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，唔好再俾佢查爹哋落去啊？你咁樣做逼到佢心理壓力好大，再查落去，我驚佢記翻起6歲之前嘅痛苦嘅回憶。對我嚟講，係尋日發生嘅事嚟㗎咋。我一定要破到單案，我破到單案先翻到93年，翻到93年，我先見得翻兩母女啊！你坦白同我講，你咪仲懷疑我老公同麥志浩係共犯啊？我唔會放棄任何一個線索㗎。但有一樣嘢，有單嘢想你幫手，我知道好難做啊。咩事啊？我想要陳法醫啲資料。佢細個讀邊間學校？1990年仲喺香港，同景順大廈有冇關？諸如此類。我唔係唔想幫你啊，但因為我老公細個時候誤入歧途，做錯啲錯事，佢自己都唔想提，所以我冇問過佢。所以以前佢有啲嘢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不過為咗還我老公清白，我可以試下㗎。麻煩晒。
呢份醫科畢業生名單應該冇錯㗎，但我揾極都揾唔到陳法醫個名。唔通佢唔喺香港讀醫？但冇理由啊！93年你話佢喺下水道出現過，你係同佢交過手，除非佢唔係叫陳子俊。你覺得佢改個名啊？唔出奇啊！個名單得名冇相嘅，佢要改名出佢唔着。咁要揾翻啲相喎。93年度應屆醫科畢業生，得我去揾。多啦差。我揾到樣嘢，想即刻俾你睇下，見面再講啊！半個鐘頭後喺大學對面嘅餐廳見，你一個人嚟。掛到你即刻話先，出去。多啦差，揾到啲咩？先生你好，想食啲咩？唔使啦，唔使。我揾到個盒。我揾到張學生證，何慶才，我都啱啱先知道，原來佢改過名。我之前一直都冇同我講過。有料到啊！我喺1992年嘅校刊發現，嗰屆有個畢業生叫何慶才，個樣同陳法醫一模一樣。天明同我講，佢喺92年香港廣光大學嘅校刊裏面見到何慶才，佢個樣同你老公一模一樣。你老公咁醒目，我懷疑佢所有改名嘅手續都唔係喺香港搞，喺加拿大搞。佢唔會想喺香港留低任何嘅線索。我驚越揭越多，海情會有危險。唔會嘅，佢最緊張我同個女，佢會傷害海情。沈 Sir， 如果你查到老公咩線索嘅話，咁要通知聲我。我能夠講嘅都同你講晒。明白。不過改名呢件事，可唔可以我同海情講？佢兩父女啱啱識我翻啲，我唔想令我再反面。我都唔想令海情嚟做。唔該晒。咩料？有料到，可能刮到莊曉啊！你即刻嚟屯門啦，我 send 個 location 俾你。收到。咩料啊？莊曉華架車啊，但人就唔見咗。我哋一路 check 住佢部手機，直至到今朝個 signal 喺度出現過之後，佢部機就突然熄咗，signal冇埋。周圍掛啦，我哋呢邊掛。Sanders 幾時嚟香港？我老闆做嘢好穩陣嘅，唔到 last minute 都唔會話俾我聽。你想知？俾翻部電話我。因為你想攞嚟求救啊！佢 contact 唔到我，佢唔會嚟香港㗎。錯過咗呢個機會，你揾唔到佢㗎啦。
你可能呢一世都揾佢唔到，幫唔到手。點樣？莊小姐，莊小姐，莊小姐。邊個綁架你啊？係咪有咩仇家？阿 Sir， 我點知邊個綁我啫？望住個頭㗎，男人一個咯。我哋查你個電話啦，早2日發個信息俾某人，照計嗰段時間你俾綁匪笠咗，用唔到電話，係咪個綁匪逼你向某人聯絡啊？嗰個某人係咪你老細桑達士？點解現場會貼滿晒警訊大火案嘅剪報？個綁匪綁架你，係咪因為你同警訊大火案有關？阿 Sir， 冇咩都入晒我數喎，大火案唔關我事㗎。不過個綁匪講起嗰場大火，好似親歷其境咁，都幾恐怖喎。而家唔係咩都入晒你數，淨係想問下你個綁匪係邊個？係咪想揾桑達士報仇？阿 Sir， 你咪聽得唔清楚啫？我唔知個綁匪係邊個啊！你係咁餓我都冇用㗎。咁睇翻你嘅手機位置啊！出事前你曾經喺個貨倉出現，個倉入邊我哋揾到好多話用嚟洗黑錢嘅藝術品，你點解釋啊？咩貨倉啊？咩藝術品啊？唔知你講咩？有幾個匿名買家俾我哋收咗啦，其中一個督咗你出嚟，仲喺你批電腦度揾到大量洗黑錢嘅證據。莊耀華小姐，你涉嫌進行洗黑錢活動，我哋警方而家正式起訴你。兩位阿 Sir， 今日入嚟嚇我㗎？我律師咧，我要見我律師。唔係嚇你，淨係想提你有得快做呢份人，自己冇覺好瞓嘅。今晚 Leave the Red Wings 喎，咁難得去睇波啦，我嚟洗啊！我洗完睇啊。唔係喎，好睇喎，不如我哋睇啦。咪等我唔使咯。好啊。小林有個 urgent case 啊，我要過去，等我翻嚟洗啊！我車你啊！唔使啦 call 得啦，睇波啦！咁個破咩事啊？想問你一樣嘢，上個禮拜4，即係拍賣會當日，晏晝3點至6點，你老公咧本來喺解剖室度做緊嘢，但係突然間咧，佢同佢助手講話你唔舒服，佢會請假翻去陪你，係咪有咁嘅事？唔講得咁仔細，發生咩事啊？你答咗我先啦。嗰日我啲咗感冒，個頭有啲痛，我老公知道咗之後，就買咗碗粥翻屋企俾我食。咁你唔舒服，有冇瞓着咗？佢一直陪住你。
咁你係咪確定佢冇離開過你1分鐘先？嗰日瞓唔着，我喺間房度聽緊音樂。你聽緊音樂，咁有冇可能佢喺個客廳度啊，又或者喺廚房啊？你咁講好似唔係好信我講嘢喎。唔係咁嘅意思，我想問清楚啲嘅。咁究竟發生咩事咧？我懷疑嗰段時間，你老公綁架咗佢。綁架？唔止綁架，仲虐打、淋佢火水，條友爭啲死。佢做咁多嘢，就係想攞桑達士啲料。你講嗰個大慈善家，同我老公有咩關係？我懷疑個桑達士咧，就係景順大廈大火嘅幕後兇手。我唔係好明你講咩。你識唔識呢個人？佢叫何兆永，係景順大廈大火案其中一個死者。我查過慈善基金會所有嘅家屬名單，冇任何嘅家屬，甚至紀念活動都冇家屬出席，似係冇親人一樣。我懷疑呢個何兆永就係你老公嘅老豆。你老公改埋名，換埋姓，似係想幫佢老豆報仇，將景順大廈大火案嘅主謀一個一個咁殺死。我想你幫我揾證據，證明你老公就係何少紅嘅仔。我唔會查我老公㗎。不過你可以去新社住宅處 check 下，可能仲有 record。我查過啦，冇任何嘅 record。佢兩父子應該唔喺香港出生，得你幫到我。我想你幫我揾證據，證明你老公就係何少紅嘅仔。媽咪，你真係查爹哋啊？我頭先去見咗陳 Sir， 佢懷疑你爹哋嘅爸爸係景順大火案裏邊嘅死難者，而你爹哋殺人係因為想幫佢報仇。陳 Sir 唔同你講，係驚你唔可以公私分明啊！我知佢為我好，但係我都想知道真相㗎。媽咪，呢盒嘢好重啊！睇下，攞出嚟。
小心。爹哋，你仲話唔係去開工，你去揾個差佬。我睇到晒啊！你而家幫個外人嚟查自己嘅老公。爹哋，呢個係咪你爸爸啊？係啊！如果唔係你兩個查出嚟，我根本就唔想再提呢個人渣。我求你去睇下佢好唔好啊！我會啦，我會㗎啦。你即係幾時啫？我當日探你老母啊！你咁憎佢，點解要將佢骨灰罌放喺屋企？係我特登留佢喺度，又唔幫佢上位，等佢死咗之後連落腳點都冇啊！你知唔知我細個嘅時候，佢一個仙都冇攞我翻嚟屋企，仲偷我媽啲錢去包二奶，最後連死嘅時候啊，醫藥費都冇啊！老公啊，你咁多嘢我都唔知嘅，我哋一家人嚟㗎。係啊，爹哋，我哋係一家人嚟㗎。一家人啊！依家你兩個出賣我啊！老公，咁多年嚟，我不斷咁提醒自己，冇嘢比家庭更重要。今日你嚟背叛我，你同何兆永一樣。喂，你做乜鎖咗我走？喂，黃英才，你想燒死老豆？開門啦！開門啦！開門啦！我從來都冇見過我爹哋呢一面，突然之間覺得佢好陌生。估唔到陳法醫生埋咁多秘密，但佢咁憎佢阿爸，為父報仇嘅動機似乎唔成立。我都唔敢繼續諗落去。我哋而家係未有足夠嘅證據指證陳法醫嘅，但係綁架莊英華呢個人目的好明確，就係為咗引桑達士呢個老狐狸返香港，再對佢落手。依家我哋要做嘅就係阻止呢個人殺桑達士，同埋趁桑達士返香港呢一段時間揾到證據，將佢釘死。桑達士呢隻老狐狸，我哋好難捉到佢把柄。希望我哋捉到佢左右手。張小姐，有咩吩咐啊？俾人綁架件事唔可以爆俾老闆知，多嘴嘅同我搞掂佢。收到。綁架我嘅人知道警訊大廈啲嘢，佢同個癲佬係同黨嚟嘅。麥志雄單案已經完咗，如果綁匪同佢有關，警方一定會重新調查。到嗰陣，老闆都會受牽連。而家呢種情況對你好不利，你而家最好都係阿 Sir， 我仲未同我當事人傾完㗎喎。唔使傾啦，莊小姐係個聰明人，
我諗唔使我講，你都應該知係邊個同點解要綁架你。根據我哋警方掌握到嘅證據，已經證實到你同景順大廈大火案有拉楞。呢單案牽涉好多人，我哋唔會因為你封口就停止調查。你諗清楚，唔理係你定係你嘅老闆，都走唔甩。陳律師，你翻去先。有咩 option？ 同我哋合作啊！轉做污點證人，只要你供出桑拿士嘅罪證，成功嘅話，你可以減刑。咁即係我愛死咋，Sir？莊小姐，你一定好明白，桑達士當你係工具嘅啫，你一個人幫佢孭罪，值唔值啊？Sir，你都要好明白，我老闆做戲好謹慎嘅，就算啲嘢係我做嘅，我冇嘢揸手㗎。問多兩句，佢轉頭搵人買起我好似。葉 Sir 有冇見過桑達士？有，好多年前啦。老闆嚟香港嘅時候。咁好啊，我即刻放你出去。一個條件。咩條件？幫我鋪路。莊曉華供出咗2個幕後集團嘅 key man， 規劃處副處長莫浩基，新界鄉紳梁建興，佢哋同莊曉華都係可以直接 contact 桑達士。我唔信得一條傻路就可以搞咁大單嘢，繼續查落去。而家大家都各顧各，嗰個女人肯定唔會蒲頭。人哋 Art Dealer 對眼生額頭度，都係時候換啲新血啦。周圍都係佢嘅人，唔怪得佢做咩都得啦。仲有，桑達士同莊曉華提過，想揾人頂葉 Sir 個位，所以我決定咗。喂，唔係啊？你咪諗住跳落去啊？係。葉 Sir 有一大堆黑歷史，桑達士至吊佢嘅啫。你而家跳落去啊，浸死你啊！我哋冇時間啊！桑達士翻香港幾日嘅事，今次放佢走，一世都捉唔翻啊！你咪唔知佢點死啊嘛？我知啊，知你又跳，咁我唔跳邊個跳啊？我哋冇其他選擇啦！葉 Sir 啊，你信我，你逼下我，有你，我唔怕。喂，信佢一次啦。我同偉多傾下。點啊？又飲一打啤酒，諗住飲完就跳海啊？喂，今次我唔救你噶啦，我老啦。咁你都記得啊？20幾年前喎。喂！姚 Sir！ 姚 Sir！ 喂！姚 Sir！ 姚 Sir！ 對你嚟講係幾個月前嘅事啫。不過呢個世界變晒，都係啊！我諗而家你都唔會揾到一個伙計，好似你咁樣為咗查案，真係試下點死。你咪又係傻嘅，唔識游水，戇居居跳落海救我。我仲記得嗰陣，你啱啱入重案組，算有情有義。姚 Sir， 你查案真係好癲好盡，不過呢樣嘢影響得我好深。我諗我用咗過去嗰20幾年學咗你3成。
不過夠用啦，俾我碌下都碌到個總督察翻嚟，總算接到你班啦。咁你有冇諗過邊個接你班啊？冇啊，天明啊，條僆仔啊傻傻地嘅，問莊曉華搭路扮黑警賣桑達士身，好危險㗎，你咪撳住佢。點撳啊？佢得嗰2粒半，佢唔夠料俾桑達士，桑達士唔會信佢嘅。所以要你借啲料俾阿天明。單案1993年拖到2018年，破咗佢啦，風風光光退休。我從來都冇諗過要咩風風光光退休。姚 Sir， 其實你知唔知點解咁多年都單身？你唔係中意我啊嘛？當年你突然間失咗蹤，我睇住阿嫂一個人。阿嫂啊，其實你唔使日日嚟嘅，有消息我會通知你。唔該。嗰啲畫面一路都喺我呢度，唔好話結婚啦，我拍拖都唔敢諗，因為我驚，如果出咗事嘅話，我個女人點算？當年我幫唔到阿嫂，我心噏到今時今日，所以如果可以破單案，令到你翻去見翻阿嫂嘅話，我好願意俾你個天命。我唔單止要做 handler， 我仲要 back up 埋佢。因為我 make sure 你兩個都冇事。搞咩啊？劉 Sir， 咁夜嘅？哦，我查緊莊曉華啲料啊。你咧咁夜嘅？我頭先同我舊伙計去飲乜嘢啫嘛，見有啲時間咪翻嚟做埋啲嘢咯。內關穴止嘔，你教我噶嘛？打思噎就懶醒。Sorry sir。你好似我嚇？我以前都係咁樣，成日驚自己唔夠料會俾人拚走。跟住後尾我頭同我講，我做重案嘅一定要咬緊牙關，堅持，一定掂。Thank you sir。放心喎，呢隻大老虎我哋食硬。有樓上呢住，有啲咩案我哋破唔到啊？喂，做嘢，精神啊！啊，精神。好，係啊。老闆，我出翻嚟啦，冇事。條罪咁重，你都甩到身？差館有人幫緊我，呢個人我想介紹俾你識。我咪聽你話想揾人頂下葉 Sir 個位嘅。佢係邊個？張天明，當年調查委員會消防處嘅代表張強個仔。佢阿爸啲嘢佢知唔知啊？唔知，我同佢傾過啦。佢話佢阿爸一世忠忠直直做參謀，死咗都冇咩留俾佢，得個爛鬼勳章，賣咗都唔值錢。點解我哋賣畫咁好運？單案咁重，佢都可以幫你搞甩，證明佢有本事。好啊，我都想見下佢，你安排。收到。香港老地方見。OK。
院長同佢講兩句。喂，多得錯。如果同你老公傾緊偈條友，你識唔識？佢係生物科技學院嘅院長。生物科技學院。過兩日係咪桑達士大陸嘅奠基儀式？如果係嘅話，你老公好可能會出席。唔講住。同院長咁好傾嘅？冇傾兩句嘅。喺呢後日得唔得閒啊？我哋好耐冇一家人行山啦。禮拜日有啲公事，下次啊。唔緊要啦，去洗手間先。佢話佢後日有嘢做，可能真係會去奠基典禮。佢可能會趁機落手啊！一定會睇實佢，有咩事通知我。係咪桑達士一落機就會去現場？暫時未知。你有消息即刻通知我，我會盡力阻止我老公，唔會再俾佢犯錯。桑達士有頭有面，個屍竇喺呢度。呢度以前係電子廠嚟嘅，佢喺度發跡嘅。佢貪佢風水地又夠低調啊嘛。大家分流 set cam。Yes sir。呢個咩房啊？唔知喎，我未入過去，得佢自己有密碼。使唔使我試下 hack 入去？唔好，陣間有啲咩異喐，俾桑達士發現就麻煩。呢間房肯定有桑達士嘅罪證。到時執生啦，見到桑達士，我哋一定要揾辦法讓佢睇下呢間房。好啊，你試下。帶我翻去做工。Yes sir。奠基儀式到時會喺正門進行，賓客連記者都過百人。我諗住到時候滲啲伙計入去睇晒桑達士。我哋條天唔夠人啊，同佢係添借人。好，我有安排。仲有我出個天氣報告，過兩日可能會落雨。呢個奠基儀式隨時會搬喺室內。如果入咗室內嘅話，會有好多盲點，你自己要小心。Yes sir。老 Sir， 其實我最擔心，如果佢用翻對付實達志個招，將啲山埃放入影音嗰度。Sorry sir。海晴，收到，即刻到。莊耀華收到 message， 桑達士嚟咗香港，而家要即刻等佢開會。通知家傑。Yes sir。喂，佢瞓咗覺，咩事啊？睇實佢，如果佢出去，第一時間 call 我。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桑達士嚟咗香港？照我說話做啊，保持聯絡。